做咗6.7米嘅一個客廳同埋餐廳嘅開間，南北對流嘅戶型嘅呢一個位置咧，就全贈送俾我哋嘅啦。呢個就叫做我哋嘅4.0嘅產品嚇。不過呢度斜睇，我哋可以睇到咧演唱會嘅嗰個情況嘅啦嚇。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 Helen。嗱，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江門鳳崗區嘅濱江新區嘅濱江橋都會啦。亦即係咧呢個地方咧，早期就叫做我哋嘅保利西街嘅，係保利嘅一個商業嚟嘅。但係嘅話咧，現在叫做江門橋都會。咁由國資委咧呢度係負責招商引資嘅。咁所以而家呢度咧有我哋嘅金燕樓啊、麥當勞啊等等啊，其他嗰啲咁樣嘅餐飲已經入住咗。咁但係喺呢度做咩咧？咁我喺呢度咧就話俾大家知，我哋同大家推薦一個項目咧，就係駿景灣御風啦。咁呢一個項目自己本身樓下嘅配套都夠成熟嘅啦嚇，因為咧下邊嗰啲商業咧全部齊晒嘅，就冇大型嘅商場嘅。咁現時呢個大型嘅商場開咗之後咧，咁成個項目嘅話咧，無論係小型嘅生活配套定係大型嘅超市商場咧，有齊晒。加埋我哋正對面咧就係保利嘅皇冠假日酒店，第一間升級嘅酒店嚟嘅。咁所以咧喺呢邊嚟講嘅話咧，我哋嘅駿景灣御風咧，咁嚟呢度距離步行咧亦都係15分鐘內就已經係到達㗎啦。咁啊，步行時間喺15分鐘之內咧，自己樓下嘅商業配套享受晒，咁再加埋呢個大型嘅 shopping mall 咧，咁我哋嘅生活配套更加之便利啦。咁啊，今日咧會同大家嚟到我哋嘅駿景灣御風咧，就會去睇一個180平嘅大平層嘅單位啦。好啦，我哋而家去睇睇先。依家咧就係我哋駿景灣御風16棟嘅9樓嘅示範單位啦。咁呢一個咧係180平嘅大平層嚟嘅，所以咧係2梯2戶，有我哋01同埋02都係180平嘅。係啦，咁一開門電梯一出嚟咧，咁呢一個空間咧就係我哋嘅電梯嘅位置嚟噶啦。咁因為係2梯2戶嘅，咁呢度嘅空間咧會唔會可以好似發展商咁做鞋櫃咧？其實未必一定得嘅，因為呢度係屬於公共平台，咁你要做個櫃喺度嚟嘅話就唔一定得。咁但係咧，我哋可以做個移動式嘅嗰啲鞋櫃咧，咁就喺度方便出入會更加之好啦。咁交付嘅話咧，清水樓交付。無批交付嘅，咁但係咧佢呢一個入戶大門嘅交付咧，同埋呢一個智能門鎖咧，就係交付標準嚟嘅嚇。呢一個門同埋呢把鎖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咁我哋嚟參觀一下呢一個大平層嘅間隔先嚇。180平嘅大平層可以做到咧，就係4房2個套間加我哋嘅雙廳嘅嚇，4房2廳雙主套加3個洗手間嘅。咁客廳同埋餐廳嘅開間咧，都係非常之大嘅嚇，做咗6.7米嘅一個客廳同埋餐廳嘅開間，南北對流嘅戶型嘅。咁我哋而家參觀一下，呢個就係我哋嘅客廳同埋餐廳啦。咁跟住咧，廚房就會喺入門嘅右手邊一個 L 型嘅廚房啦，2.4米嘅配菜空間啦，贈送咗係1.4平方，係唔計算面積嘅。咁呢邊嘅話咧，我哋可以睇到廚房呢一邊咧，喺星盤呢個洗菜盤呢度咧，切菜區呢度咧，咁就好開揚嘅一個大嘅窗嚇。咁啊可以睇翻咧公園嗰邊度嚟嘅啦，同埋體育中心嗰一區度嚟啦。而家喺9樓嘅位置啦，咁呢一 part 咧就全部都係可以我哋嘅爐灶啦，一熄過就好流暢嘅。咁出翻嚟呢邊咧就會係我哋嘅飯廳啦。咁放咗一張咧大嘅圓台。咁跟住呢邊就係客廳啦。咁6.7米嘅客廳同埋飯廳嘅話，有一個非常之好嘅優勢咧，就係咧空間感係非常之足夠。無論係我哋自己家人相住又好，定係接待親戚朋友都好啦，呢一個嘅空間咧係絕對夠我哋嚟做接待嘅啦。咁而呢度咧係我哋嘅主露台。主露台咧係有12平方咧，係唔計算面積嘅，屬於贈送面積嚟嘅，係南向。睇翻自己小區嘅內園嘅內園花園啦，咁同埋咧就係一個泳池啦。咁包括咧我哋都可以睇到喺呢度咧就望到咧我哋樓下嘅商業啦，啲商鋪咧隔離保利嘅商鋪咧，基本上全部都開晒㗎啦嚇。可以喺度咧有肉菜啦，跟住咧可以食下小食啊之類嗰啲，飲下咖啡都 OK 㗎啦。咁而呢一個空間咧係一個公共平台嚟嘅嚇，呢個公共平台咧佢係01同埋02兩戶嘅一個公用嘅。咁中間呢度交付嗰時候咧，佢係冇做到隔開嘅。咁到時候業主雙方就要協商翻咧，做翻個牆咧，咁啊將個私密空間間隔開嚟啦。咁呢一個空間咧
就係全贈送嘅。咁中意養花啊，或者係養寵物啊，或者係中意打造一個私密空間嗰個叫做自己私人空間嘅話，呢一個位置咧就全贈送俾我哋嘅啦。呢個就叫做我哋嘅4.0嘅產品嚇。咁就喺我哋自己屋內出入嘅嚇，呢度有個玻璃門係可以我哋嘅出入嘅。咁然後嘅話咧，我哋嚟睇翻生活陽台呢邊啦。咁生活陽台咧，佢係北向嘅。咁我哋生活陽台咧都係一個7.3米嘅生活陽台嚟嘅，同主露台一樣咧闊啲。咁跟住咧，佢係有10個平方，係唔計算面積嘅。咁我哋喺呢度可以望到咧，就係咧高層就望得會好啲嚇，因為咧後期前面呢度會起我哋嘅都係大平層嚟嘅。咁我哋9樓咧，到時候會有遮住噶啦，正面就會有遮擋噶啦。咁但係高層咧就會好啲，高層就睇到圓山湖嘅公園燒煙花，我哋可以睇得一清二楚嘅。每年嘅煙花就係圓山湖度燒。咁跟住晚上嘅呢個灣區之眼呢個燈光就好靚嘅，新區呢邊嘅燈光都好靚嘅。咁呢度就係體育館啦嚇，體育館啦，體育中心。咁有喺呢邊嘅話咧，就算全邊起咗樓都唔緊要，因為呢度斜睇我哋可以睇到咧演唱會嘅嗰個情況噶啦嚇，或者其他嘅比賽嘅都可以喺度睇得到噶啦。咁整體嚟講嘅話咧，係開揚嘅，咁越高層就越好噶啦。咁跟住咧係有4間房嘅，咁其中呢一間咧叫做百變靈活空間，咁就係陽台係有50%嘅拓展面積，花池係100%嘅拓展面積嘅，我哋可以睇到嗱，咁其實佢係送咗一半嘅啦，呢一間房，咁呢度係計面積，咁前邊呢一啲咧都唔計面積嘅啦，咁佢嘅贈送率係比較高嘅，咁可以攞嚟做書房啦。嚇，或者大家可以攞嚟做茶室啦，或者咧可以攞嚟做我哋嘅琴房啊等等，呢啲都 OK 嘅。咁啊視線係非常之好嘅，喺度嚟講採光亦都係非常之好嘅。咁呢一間咧我哋嘅係靈動空間嘅。咁而呢度咧係一個次臥嘅，咁呢間客房咧就飄窗係可以打嘅，咁成間客房咧咁就係12平方，咁有1.8平方咧係唔計算面積嘅，咁所以嚟講呢度係放咗一張米半床，一個床頭嘅加一個1米接近差唔多1.4米嘅書櫃，咁仲有一個衣櫃嘅話咧，咁其實咧個空間感都係非常之足夠嘅，咁重點就係飄窗打咗嘅話咧，咁啊可以將個空間利用得會更闊啲啦，嚇，咁第二間房。咁啊，跟住咧呢間咧就會呢一間咧就係我哋嘅客位啦嚇，可以都肯定係可以做乾濕分區嘅啦。咁而呢一間咧就會係我哋嘅另外一間客房，係做咗套間嘅，我哋可以睇睇。咁套間裡面嘅洗手間咧就會好舒服啊，因為空間感係好足夠嚇。呢間攞嚟做我哋嘅長輩房亦都非常之 OK 嘅。咁我哋可以睇睇。咁佢主要咧係北向嘅，咁有2.3平方嘅拓展面積，咁即係2.3平方係冇計面積嘅。咁呢個咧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北向嘅一個朝向嚟嘅。咁呢張咧就係米半床，咁啊加床頭櫃加衣櫃啊，咁前邊呢度咧都仲可以做到一個梳妝台或者係一個我哋嘅電視櫃啦嚇。呢個空間感咧係非常之 OK，因為點解咧？呢度仲做多一套間啊嘛，所以嚟講嘅話，呢一間房嘅空間咧係非常之好嘅。咁最後我哋嚟睇睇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就好尊貴啦，我哋可以睇翻大平層嘅話咧，就主人房一定係要有浴缸嘅嚇，呢個係我覺得必不可少嘅。咁只不過係大同埋細嘅啫。咁跟住咧淋浴區係一定會有做埋個乾濕分區嘅。咁呢度咧係做咗雙盤嘅，係雙星盤嘅。咁主人房嘅話呢，呢個洗手間咧，我覺得就好好啦。180平嘅話，呢一個洗手間主人房嘅套間裏面嘅話咧，就利用得非常之好，我就好中意啦。咁跟住咧，呢邊係做咗一排櫃嘅嚇，延伸咗成一排櫃咧，係嚟到咧差唔多個飄窗呢個位置嘅啦。咁呢一間房咧係有7個平方係贈送嘅，唔計算面積嘅。咁一個 L 型嘅大大地嘅一個飄窗位置啦。咁亦都係南向啦。咁都係睇翻咧小區內園啦。咁呢一個單位嘅話咧，呢一個戶型咧，佢我哋嘅主陽台同埋主人房咧都係南向噶啦，都係南向純南向咧睇花園嘅。咁主人房嘅一個臥室區同埋我哋嘅洗手間區域咧都非常之大，咁屬於180平嘅主人房嘅交標啦。咁佢而家呢一個單位嘅話，呢一個面積咧係有我哋嘅16座同埋17座嘅，咁毛坯交樓均價係12,000蚊1平方
咁越高個層數嘅話咧，就單價會再高翻少少嘅嚇，視乎樓層嘅。咁發展商咧係駿景灣嘅，咁係好熟悉江門人嘅一個同埋咧好受江門人歡迎嘅一個發展商嚟㗎啦。咁同時咧物業亦都係駿景灣嘅物業嚟嘅，咁小區嘅內園維護得非常之好，咁同埋小區嘅配置內園嘅配套咧，亦都係非常之齊全嘅。咁駿景灣嘅話咧，口碑喺江門人嚟講係非常之好嘅一個口碑嚟嘅。同時咧，佢喺新區亦都有多個樓盤，及啱啱亦都係拍咗一塊地喺我哋附近拍咗一塊地嘅。咁啊地面價咧係接近5000蚊一平方嘅，咁係最近圓山湖嘅一個地塊嚟㗎啦。咁現時呢一個咧就係佢哋新加推出嚟嘅一個戶型嚟㗎啦。咁啊如果大家咧就想喺翻市區嚇，即係濱安市區比較成熟嘅位置咧，咁啊同埋咧可以揾到一個咧樓區，包括小區內園、包括發展商同埋景觀都比較好嘅咧，咁大家可以考慮喺呢個樓盤嘅。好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